係咪我錄緊啊？等下，而家熱身先，慢啲先。係咪錄緊啊？我好似我未嘅。等下先，我行先啊。完全唔識，我完全未開過呢架車。等。我想頂住。係咪錄緊啊？錄緊。好快啫而家。等下先，我先啊。冇所謂。我攞住先咯。攞住先。OK。慢啲咯，行一陣。哇，兩個感覺啊，換咗支巴。Yeah boy！做咩啊？哇！我屌！黐撚線！唔係我都中啊，唔使諗啊！哇！屌唔撚大風機食撚晒啊你！啱啱嗰位真係刺激，一鳩嘢鏟落去泥凼度。哇！哇！哇！呢啲位真係〜哇！睇住喎！過啊！冇可能唔等大風鏡啊！屌！你睇條胎？快啊，快唔到喎，咁啊完全我覺得係我撚鳩喎。唔係佢快得嚟，突然間有啲咁嘅坑位咧。係我驚成架車食緊咗佢，搞嘢啊！太喎！頭先差啲食噶啦，我哋。我諗嗰位可能要跳一跳頸避佢。應該拉頭都夠嘅，我諗。拉頭都得嘅，但係你落嚟嗰下唔好扭頭，個頭唔好插咗。你唔好扭啊！你唔好嗰個位扭就仆街。屌你今日係一定要帶風鏡。係一定要帶，唔係唔帶。你呢隻可能都唔夠，即係擋多啲啊嘛！我哋。唔會起霧咯，呢個就。唉。野豬，哇咁撚hardcore啊！哇！喲，喂，會十唔十一次㗎你？線喎，好撚事啊！咁撚快嘅你，係咪應該踩電車踩得多應該？你攞翻部電車翻嚟踩多啲就咩㗎啦？電車就快㗎啦。哇！因為你踩得個密度高係嘛？係啊，踩多咗好多啊嘛。但係咧，之後佢嗰個 S 彎嗰度，我覺得應該今日好跣咯。我又落雨。係咪絕對關架電車事啊？關踩得多咯，多咗咯。我見到仆街。我哋平時我諗唔明點解可以咁快喎？你踩到勁線喎。跣咩？好線啊！
唔係啲彎位唔跣我覺得，反而係突然之間就係地下無啦多咗攤嘢咧。嗯，係啊。還好。嗰啲唔掂得逼咧咯，嗰啲應該。啲牛油真係搞唔掂。唔可以掂嘅咧。但係你個太陽眼鏡舒服好多。係啊，你有冇啊？有冇戴啊？有啊。換翻個太陽眼鏡啦。唔係啊，唔焗啊。但係唔係啊，風鏡安全，我覺得佢唔會有入到嚟咯。哦。我入到少少咯，我都。我冇喎。哦，主要唔係，因為我喺前邊。哦。因為我喺前邊。唔係啊，我之前踩都係入到少少泥嘅。呢個頭盔係咪 Bell 嚟㗎？係啊 ，Bell 嚟。好輕。O K。佢唔係好單腰咯，呢個頭盔。屌！條尾完全係唔係？唔係啊，要放氣啊，好唔係啊，我條大 sector 嚟㗎，佢食撚住晒啲泥。啊！哇！我都食得死，好恐怖喎！哇！落咗幾次腳啊！屌嘅老味！真係好遠喎，真係。我陣間落到我25 PSI，陣間條。等我多食你。下一場。做咩啊？哇！屌你老！哇唔撚掂，好撚驚啊！先個位。上唔撚到去。我踩落去啊！唔緊要，踩下。哇！唔係啊，我唔想。屌唔怪之，喂！我已經影低你先，屌，好好笑呢度。我哋踩晒㗎啦。Go，落咗去再偷。唔喐係啊車！哇！冇速度驚喺度。踩唔撚，黐撚線！屌你有冇花生油啊？屌你有冇花生油啊？唔係，都仲還可以嘅，係有一兩個位踩唔到啫。哇屌，唔夠快添！哇過癮啦今日！黐，唔係你上次嚟落大雨唔係咁咩？今日係全部牛油喎，即係幾個位都係爛泥喎。嗰度真係衝唔到，追衝啊！呢個試一試啊！